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葉問。相信你哋已經聽到我吞咗 Bloxwood 竟然有血腥嘅內容其實係冇噶啦，呢個其實係一個 bug 所以今日我就會教你哋點樣整呢個 bug 啦整呢個 bug 咧其實唔艱難，首先咧你要有一粒果實由於我唔想去失去嗰啲比較好啲嘅果實，所以我就食呢個 bone fruit 咁食呢個果實嘅同時，用住嗰個刀，就係好似我而家咁話，就好似食緊刀咁嘅樣所以今日影片就到此為止，我係夜晚，拜拜。今日影片有啲仔短好短下啦，我自己都知道，因為我上咗中學，好多嘢我做，就係嗰樣啦。總之我係唔會放棄做 YouTube 嘅，就係嗰樣。